即係咁有懸疑性質，即係我唔想出到嚟就係原來係咁即係就咁樣，咁我就唔打算佢。你有啲人咪估嘅，即係譬如舉個例，真係我覺得嗰個第三方嘅關稅係重要嘅，對於中國嚟講，其實中國有球多好多嘅，比起即係成個貿易戰底下，即係中國有球啦，咁跟住然後仲有一堆咁樣嘅嘢啦，咁然後嗰個中國嗰個有球嘅情況底下，即係出到嚟話俾大家聽話，可唔可以你打呢一個嘅即係洗產地唔好打得咁嚴峻啊咁樣。好啦，我當中國有咁嘅球，但係談判其實就係雙方有球 exchange 嗰個嘅嘢噶嘛。好啦，美國個球係咩咧？嗱，冇錯啦 ，OK， 嗱，即係終於我哋想即係叫做拆解個劇本啊嘛。OK， 一開波嗱，而家擺上台嘅就係話暫時關稅係暫緩嘅，即係所謂個日內瓦協議。日內瓦協議之前咧，就係我唔知打你100幾，你得100幾嗰啲算數啦。我哋去翻最初頭啦，咁樣樣，即係話。我加你30啊，即係連埋呢個分。呢就不嬲都冇乜特別㗎啦，咁樣。咁中國希望嘅就係第一。